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今期嘅頻道，我係今期嘅主持人阿 Ken 嚇。今日咧，阿 Ken 帶住鏡頭前面嘅朋友們啦，嚟到我哋碧桂園十里洋灘一期隔離嘅呢個3期海逸灣南區呢度，準備拍攝一套咧一個西向嘅一個中間樓層67平方嘅2房1衛嚇。現時呢個單位嘅話咧，佢係呢個睇少少海景啦，睇村屋嘅，然後咧樓下咧就係有呢個飲茶嘅地方街鋪等等係非常之方便嘅嚇。咁而家我哋呢個單位嘅售價咧係288000啦，送埋家私電器嚇。有興趣嘅朋友先睇下樓下嘅園林景觀先平時休閒活動嘅呢啲散裝嘅呢個健身器材啦嚇。咁然後好多朋友會問啦阿 Ken， 咁你哋呢一邊嘅話咧，抌垃圾點抌啊？就係喺我哋嘅1樓或者係負1樓呢一度就有呢個垃圾桶，我哋需要自己拎落樓下呢度嚟抌嘅嚇。咁我哋嘅物業費2個3個平方，地下停車費係180蚊一個月㗎啦。電動車免費停放，有興趣嘅朋友跟住鏡頭一鏡到底望下呢個單位究竟係點樣嘅先。咁好啦，我哋而家嘅話咧就去睇呢個單位嚇。目前我哋坐嘅呢個係貨 lift 嚇，可以睇到呢個係有我哋嘅呢個棚管家喺度嘅嚇。佢嘅服務熱線咧都係寫得好清楚嘅，服務嘅呢個園區都係寫得非常之清楚啊。海逸灣7至8號樓嚇。咁我哋嘅呢個樓層係位於12樓嘅呢個位置啦。頂層嘅話咧，佢係一個30樓嘅嚇。呢邊嚟講係一個標準嘅呢個住宅高度嚇，咁然後呢一個係個貨 lift 啦，你有冇睇到我哋貨 lift 都幾靚下嘅，鑲晒啲木板嚇。咁我哋而家咧係已經係到咗呢個單位嘅呢個門口呢一度嚇，打開呢道門啦，可以睇到呢一個門咧，佢係發展商俾嘅呢個原字嘅木門，同埋咧機械式嘅呢個門鎖。買咗之後最好係換翻一個鎖膽或者係電子密碼門鎖，會更加方便我哋嘅生活嚇。咁然後阿 Ken 就開個電掣先嚇。好啦，咁我哋01同埋05咧，佢係推門入嘅，03同埋07咧，佢係拉門入嘅嚇。拉咗門咧，大概係1米嘅呢個呢個闊度嚇。咁我哋咧就見到呢度係有一幅牆㗎啦嚇。咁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單位嘅話咧，佢係一個南北通透嘅呢個設計嚇。我哋開個呢個係啦，陽台門開咗佢。哇！開咗咧，就成間屋都係涼爽咗好多㗎啦嚇。咁然後咧可以睇到呢一邊嘅話咧係有一個簡歐嘅呢種米白色嘅呢種餐台餐凳嚇。咁然後咧我哋嘅呢個開間咧，佢係去到咗3米嘅一個淨開間嘅嚇。睇下個燈應該係壞咗，冇錯，應該係壞咗。咁呢一邊嘅呢啲牆身嘅話咧，講真下，呢個單位就有啲污糟啦。我哋買咗之後咧需要去重新去做翻呢個牆身嘅呢個油漆啊。咁我哋呢個單位67個平方啦2房1衛啦現時售價係288000嚇。咁我哋可以睇到喺度坐就擺翻嗰張茶幾，嗰度嘅有一部呢個埋咗台咧，我覺得係應該要抌啦，因為太舊啦，應該係壞咗嘅嚇。喺度擺住喺度都係喺度壓頂。咁然後對面嘅話咧係有一個地櫃嘅嚇，地櫃係有一個42寸嘅呢個電視啦睇勉強都係可以 OK。咁如果你係可以嘅話咧，我哋買翻個55寸到65寸嘅電視會更加好啲嚇。呢個單位最早開始嗰陣時咧係用嚟做托管嘅，後面嘅話咧係
長租到俾人哋嚇。咁你諗下咧，租咗俾人哋肯定係冇咁愛惜嘅嚇，所以嘅話咧，牆身係比較污糟啲嚇。好啦，上面嘅呢個天花四角都可以影一影俾大家睇睇，有少少嘅呢個甩皮嘅呢個現象，但係佢係冇呢個滲水漏水嘅呢個情況發生嘅。啊，好啦，天花板睇完啦嚇，咁我哋嘅呢個冷氣嘅話咧係一個咩品牌嘅冷氣啊？哦，格力嘅呢個冷氣嚇，我睇下幾大嘅先。佢呢個都係1.5匹嘅呢個冷氣嚇，咁拖我哋呢間房肯定係冇問題嘅。唔凍嘅話咧，加翻雪種大概200零蚊就可以滿血活活啦嚇。咁然後我哋出嚟嘅話咧，可以睇到嚇，呢度係有一個單層嘅呢個羅馬鋼嘅呢個窗簾，係用嚟遮光嘅嚇。咁紗窗冇做，嗱，有冇睇到呢啲門檻石佢係已經碎咗嘅？有冇睇到嚇？已經碎咗，買咗之後咧要執一執嚇，係已經碎咗啦。希望業主睇到唔好得我嚇。咁然後我哋可以睇到啦，呢一度嘅話咧係有一個4.95個平方嘅呢個呢個陽台嚇。呢個陽台你擺翻一張飲茶凳喺度嚇，都好扯風下㗎，唔係講笑㗎嚇。咁上面嘅呢度嘅話咧就保養得稍微會更加好啲。佢只得有蜘蛛網之外咧，其他嘅呢種情況基本上係冇嘅嚇。欄杆啊生咗鏽啦，需要換一節就6嚿，一節就6嚿啊。咁然後咧嗱下面就有呢個福星客家王呢個飯店啦，然後入面咧係有一個我哋近排成日去嘅嗰個輕食簡餐嘅呢個咖啡店嘅嚇。然後咧鏡頭你行過嚟，然後咧就可以睇到嚇我哋嘅呢個呢啲紅色嘅樓嚇，全部都係美食街嘅呢啲商家嚟嘅嚇，可以睇到少少嘅呢個海景嚇。總體嚟講，你唔中意嗰啲高層樓夢樓，咁呢一邊嘅話咧，望住農民房會唔會比較啱你嘅呢個需求多啲嚇？咁然後咧望住我哋嘅海雲天啦，同埋浪琴灣啦呢個小區嚇，別墅都可以望得到些少。最主要佢嘅出入係太方便啦。先望一望樓下嘅呢啲嚇，你睇下樓下就係我哋嘅車或者係行人嘅呢個出入口，呢個就係大口嚟嘅。咁然後對面咧就係我哋嘅海逸灣嘅呢個北區嚇，你睇下樓下呢啲鋪全部都係開滿晒嘅。去到我哋銀富市場就係喺前面嗰座樓後面啦嚇。咁我哋開個指南針俾大家望一望先嚇。嗱，呢個單位嘅話咧，佢係一個西向嘅呢個單位啊，210度嘅，大家可以睇得好清楚啦嚇。咁如果係中意曬太陽嘅朋友，呢個單位就可以去綜合考慮一下啦。咁然後咧，我哋行過嚟嚇，呢個單位佢係已經係呢個單位係成個單位嘅呢個總掣嚇，呢個係大掣。呢啲係其他功能佢介紹得好清楚嘅。咁然後呢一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呢個細房間嚇。細房間嘅呢一度嚇，牆身都係比較污糟啲嚇，唔係話反間，佢係比較污糟，我哋需要重新去油一油嚇。咁我哋嘅地板嘅話咧，佢係複合木地板啦，壽命係有一定嘅呢個時間使用嘅嚇。上面嘅話咧，隔離冷氣都係有，天花板係冇任何嘅呢個滲漏嘅情況。呢一度係有呢個入電箱嘅嚇。好啦，哇！珍珍又帶我哋開單啦，有冇睇到？珍珍啱收咗錢啊，先至開心啊！咁然後呢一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呢個主人房嚇。主人房嘅話咧，係擺咗一張1.5米嘅床，呢度係擺咗一張1.2米嘅呢個衣櫃啦嚇。上面係有格力嘅呢個冷氣嚇。主人房係一個 L 字形嘅呢個落地玻璃窗嚇，可以睇到係一個 L 字形嘅。咁以後咧嚇，講真嚇，佢大部分都係會甩皮嚇，會甩皮嘅嚇。咁我哋嘅主人房睇完咗之後啊，呢個軌道式都係鬆咗嘅嚇。好啦，個牆身真係好污糟。嗱，氣郁嚟啦。呢一度咧係有少少反間噶啦有冇聽到啲聲音係空嘅嚇。咁然後點解話要做翻個牆身咧嚇？就係因為係咁有冇睇到呢啲全部都係甩晒。
咁點解會咁咧？因為我哋嘅廁所嚇，佢好多呢啲邊邊位嚇，你睇下，佢係唔係完全係塞到滿嘅、灌到滿嘅呢啲水泥漿嘅，所以我哋沖完涼啲水係走咗，咁走唔去就會滲入到個牆身呢一度，牆身又會滲到去周邊嘅呢啲位置，所以就會反梘嚇。然後我哋嘅呢個廁所啦嚇，呢度最好係做翻個玻璃，係用嚟做乾濕分離淋浴嚇。咁呢一邊非智能式嘅呢個馬桶啊，呢個櫃咧鉸仔都已經壞咗啦嚇，乾脆索性咧就全部換晒佢嚇。上面嘅呢一度你可以睇到嚇，呢度係有少少反撲嘅呢個情況。點解會反撲啊？因為你哋唔吊鋁扣板咯，所以就係咁咯嚇。咁然後咧，我哋再過嚟嘅話咧嚇，就到咗我哋嘅呢個一字排開嘅呢個廚房啦嚇。咁廚房係封好咗呢個窗嘅。燃氣錶嘅話咧，佢係我睇唔到嚇。睇唔到幾時裝嘅，一般都係2016年左右交收嘅。波輪嘅呢個洗衣機小神童嚇，咁洗衣機唔好要啦，同埋雪櫃都掉咗佢啦。咁我哋嘅呢個萬豪嘅10升嘅呢個熱水爐夠用。再過嚟嘅話咧，可以睇到嚇，呢個廚房好邋遢。我哋買咗之後咧，需要去做翻個清潔大開放嚇。咁水係冇問題嘅，佢可以正常去使用嘅嚇。水都係非常之充足啦嚇。咁然後呢啲櫃嘅話咧嚇，全部都係需要去做翻清潔嘅。因為租咗俾人哋嘅話咧，就講真嚇，係清潔嘅話咧，衞生呢邊嘅話講真就係差好多嚇。好啦，咁我哋天花板呢度都係有少少甩皮嘅呢個位置嚇，就係焗住喺度嚇，水係走唔去，咁就會係咁啦。嗱，你睇下呢啲牆身呢啲嚇，咁呢啲嘢就用隻眼嚟睇係講唔到大話嘅嚇。咁然後咧，我哋成個單位係已經睇晒咗啦。做翻少少嘅呢個總結，俾翻鏡頭前面嘅朋友們知嚇，會唔會黑啊？黑唔黑？咁我哋成個單位係已經睇晒啦嚇。做翻少少嘅呢個優缺點總結。第一，呢個單位有咩優點同埋缺點咧？缺點就係成間屋嘅牆身需要去重新執。呢度嘅話咧，油漆加埋重新起應該係要15,000-16,000蚊即係鏟晒佢，鏟成毛坯咁樣去油咁第二嘅話咧，就係呢個複合木地板，我建議如果係做油漆嗰陣時就一齊換咗佢咁呢一度嘅話咧都要去到成8,000蚊、9,000蚊噶啦包工包料呢一度嘅話你就預翻2萬幾蚊嚟整咁呢啲家私電器咧就睇下自己需唔需要咯咁。你如果係唔介意，直接係油翻一浸油漆都可以，直接係可以拎包入住嘅，都冇問題睇自己嘅呢個睇餸食飯啦，就係咁解啦。要求有幾高因為裝修係一個無底洞嚟嘅。咁第三嘅話，佢係一個西向嘅呢個坐向，壞處就係太陽你到4-5點鐘都係有太陽照射到呢一度。咁好處係乜嘢啊？好處嘅話咧就係我哋北風嘅朋友佢特別中意夏天就肯定係開冷氣噶啦，冬天喺騎樓呢一度曬太陽，暖粒粒、暖洋洋就係咁。咁優點係乜嘢咧就係我哋呢個單位嘅視野相對於嚟講係比較開闊啲嘅，因為佢唔係樓望樓不過肉酸嘅嘢就係佢係望住個村屋，就係咁解。樓下咧就係呢啲商鋪商業係非常之方便嘅我哋平時落去飲茶飲糖水同埋咧你呢啲按摩特骨頭療館買藥或者係呢啲中醫館同埋呢個買電動車斬電動車等等都係非常非常之方便噶啦好啦，咁對於呢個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咧，不妨掃描上方二維碼嚟喺翻去 Ken 呢邊攞更加詳細嘅圖片與資料如果呢一套單位唔啱，你可以將你哋嘅需求同我哋講翻，我哋呢邊會匹配翻更加多啱你哋嘅呢啲單位傳送到你嘅手機上面嘅咁同時咧，我哋係有代理成個惠州嘅一手樓啦。揾到我哋買一手樓有咩好處咧？第一，免佣金代理；第二，享受發展商俾嘅最平最優惠嘅價錢；第三係最少係享2萬蚊嘅現金津貼攞到你嘅手上嘅咁同時咧買大啲，我哋就送更加多啲啦
另外咧，我哋十里銀灘呢一邊咧，佢係有自己嘅呢個流巴車嘅嚇，每日往返十里銀灘以深圳係高達28班到40班次嘅，單程25蚊嚇，時長大概係60分鐘到75分鐘左右。落車嘅呢個深圳嘅上車落車嘅地點咧就係羅湖橋社、蓮塘口岸以及黃貝嶺 H 出口嚇。咁翻到我哋十里銀灘係全期都停嚇，你要買翻啱嘅呢個路程嚇。就算你買翻唔啱都冇所謂，你到咗十里銀灘你可以坐我哋嘅穿梭巴士翻到自己嘅呢個屋苑入面嚇，免費嘅嚇。好咁除咗坐呢個遊巴車過嚟睇樓之外咧嚇，我哋仲有呢個專人專車接送服務。提前同阿 Ken 打翻個電話，喂阿 Ken 我睇到你拍嘅呢個28.8萬嘅呢個西向海逸灣嘅呢個單位嚇，有興趣嚇。咁我呢邊嘅話咧，禮拜六3個人喺蓮塘海11點鐘等你 O 唔 OK？ 咁我就會喺約定嘅時間、約定嘅地方、約定嘅地點去到車我哋香港嘅朋友過嚟呢邊睇樓。咁睇樓嘅期間，無論大家買唔買都唔會同大家收呢個咩車費、睇樓費嘅嚇。揾到我哋買樓賣樓安全可靠、放心無憂嘅嚇，收錢收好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嚇。咁諗住想放盤嘅朋友都可以聯繫翻我哋呢一邊啦嚇，將你哋嘅信息同我哋講翻，你覺得我哋俾嘅價錢 OK， 咁我哋就會安排主持人同埋攝影師免費上門，幫大家去做翻一個拍攝推廣嘅嚇。咁呢期就介紹得差唔多啦，冇點訂嘅朋友，麻煩你哋喐喐發出嘅手指幫我哋點翻一個免費嘅讚、免費嘅訂閱，你哋嘅支持係我哋堅持拍攝道路上最大嘅動力。呢期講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